好啦，咁咧唱咗100先，佢比較近啲。佢嗰兩隻歌真係絕少唱，一首唱過兩次，一首唱過一次。咁啊，今日就係聽翻呢兩首歌，係啦。咁啊，諗唔到 Red River Valley 都要聽翻先識出。好咁啊，八喎，佢咧就送俾阿 LK 啦，祝佢生日快樂啦，係生日祝福。咁啊，兩首歌，一首係劉若英嘅《知道不知道》。即係唔係劉允，係劉若英嘅版本，跟住咧就係一個 prayer 嘅中文版，個中文版叫愛詩歌，係啦。個 message 啊 ，Happy， 再讀一次。個 message 啊 ，Happy birthday Catherine，wishing you good health，peace and happiness today and evermore。咁啦，咁就係啦，咁我就唱咗呢個知道不知道先。我求见
中文版的 prayer， 多謝爸爸 ，thank you。